2023年第5條。佢就話啦，而家要考慮翻呢個實驗嘅 set up。嗱，一望呢個 set up 咧，其實應該就係講緊而家呢一啲咁樣嘅可能有顏色嘅東西啦。跟住咧，佢哋就會透過而家成個好似一個 electrolysis 嘅 set up，其實就係講緊啲 ions 嘅 migration 嘅，就會令到呢一個顏色嘅東西可能喐咗去正極啊、喐咗負極啊等等嗰類嘅嘢嘅啫。通常都係問呢啲㗎啦。好，咁所以啦，題目佢就話啦 ，What can be observed after the circuit has closed for a period of time？ 咁我嗰個電路閉合咗一段時間之後，咁當然就係我哋嗰啲嘅 ions 佢哋會行嚟行去啦。OK，咁有呢個嘅flow of charge 嘅時候咧，咁就會睇到個顏色喐咗去某個地方咁樣啦。好，咁所以我哋唔望下面嗰紮嘅 option 住啦，我哋睇下上面呢紮嘢先。好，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咧呢一度呢一張嘅 filter paper 本身已經係浸咗呢一個嘅 moist with 呢個嘅 Na2SO4 嘅。嗱，呢度題目佢冇問嘅 extra 嘢去睇嘅啫。呢個其實係點樣嘅咧？係用嚟 increase 啊嗰一個嘅 electrical conductivity。OK， in the circuit 嘅 circuit。OK， 係啦。咁如果唔係嘅話，你成個 circuit，假設你呢一個 filter paper 只係揾水嘅話，咁其實水唔算係一個 good 嘅 conductor 嚟㗎嘛，係咪？佢 provide 唔到 mobile ions 㗎嘛，咁就會令到我哋成個 circuit 咧好難去做到 complete 咁樣㗎啦。OK， 好啦，咁然後入邊咧，我哋仲會有啲咩咧？就係呢兩點。分別咧有呢個嘅 CuSO4 同埋呢一個嘅 KMnO4。嗱，本身佢寫 solid 嘅，咁但係由於我成個 filter paper 濕咗㗎啦嘛，有水有 AQ 㗎啦嘛，其實呢啲 solid 咧佢會漸漸地溶咗少少喺個面嘅，係啦，即係嗰啲嘅粒粒仔啦，可能有啲溶咗落去嗰個 filter paper，咁已經可以做到呢一個咁樣嘅 ions migration 㗎啦。OK， 嗱呢度咧我哋唔使隻 ions 去睇晒嘅 CuSO4 要敏感少少啦，一睇一定係睇 Cu2正，因為佢有色。KMnO4 都係嘅，一睇一定係睇 MnO4 負，因為佢有色。OK， 而佢哋咩色啊？一個就係 blue， 一個就係 purple， 呢啲要記嘅嚇。好啦，咁跟住再睇啦喎，成個嘅 circuit 呢一邊正，短嗰邊負。OK， 過到嚟都係呢一邊正，呢一邊負。我哋話正負相吸，咁所以咧，今次我喺中間嘅呢紮東西，帶負嘅嘢會行嚟我哋 P 呢邊，正嘅呢邊；帶正嘅東西，佢哋就會行嚟我哋 Q 嘅呢邊負嘅 ，OK， 正負咁樣相吸法。咁所以啦，今次嚟講嘅話咧，我哋話啦，帶負嘅行去左手邊，換言之，呢個嘅 MnO4 負紫色嘅，我哋會行咗去 P。OK， 好啦，咁我哋 mark 得去啦喎，所以呢一度紫色嘅 P 我哋會見到 purple。咁然後另一個嘅就係我哋呢一個 CuSO4 帶正嘅東西。佢就會行咗嚟負嘅呢邊，咁所以咧藍色我哋就會行咗去 Q 嘅 ，Q 嗰邊就會係藍色，跟住我哋先至睇翻嗰啲 option 啦。OK， 好啦，咁我哋逐個睇啦。A 呢個同 B 呢個大家都行去 P， 大家行去 Q 錯硬㗎啦，即刻。然後第三個 purple patch 就會去咗 P， 然後 blue patch 就會去咗 Q。咁咪係我哋啱啱所講嗰啲嘢咯。咁 D 都係完全調翻轉，咁所以一定錯嘅。咁所以啦，呢一條答案就會係 C 啦。